福音書記載，猶太嘅領袖問耶穌誡命中第一係邊一條？所以佢哋唔係問第一、第二，佢哋只係問第一。最大的嗱，你知道最大咁啊，只有一個㗎咋。今日我哋英文成日都改咗呢樣嘢叫 one of the best， 咁就其實唔係 the best 㗎。但係耶穌嘅回答又的確好清楚話，其次也相仿。亦嗰其次咧，咁就好似次要咯，係嘛？冇咁重要先至其次啊嘛。第一、其次咁啊，即係首要、次要，唔係。耶穌講一樣㗎，兩個嘅誡命都係第一，都係最大，冇分輕重。只不過耶穌唔可能用 night camp 同時兩節聖經一齊讀，雖然佢係神嘅兒子，不過佢都唔係隨便行啲無聊嘅神蹟㗎。所以佢講完咗申命記6章4節5節，然後佢就話仲有一樣咁重要㗎，愛人如己。愛人同愛神係兩條嘅誡命，係兩個嘅吩咐，但係主耶穌話係同樣最重要嘅吩咐。嗱，所以我哋要留心喎，因為我哋時時都覺得愛神點都重要過愛人㗎，梗係啦，神行先啊嘛，神第一啊嘛，係嘛？所以我哋先學習愛神，咁愛人呢學緊，未曾學得好所以暫時都唔係好識得點樣愛人，不過唔緊要我愛神咁嗱。新約聖經點樣講如果你打開約翰一書，新約聖經約翰一書第4章第20節、21節，呢度話人如果講我愛上帝，卻恨佢嘅弟兄，就是說謊話的。約翰唔係話佢靈性未夠好啫，佢仲可以再學習落去，佢已經好愛主噶啦，不過對人呢係冇咁好，唔緊要慢慢學啦，先愛神後愛人，理所當然啦，天公地道啦，唔係約翰好嚴格佢話這人就是說謊話的。請問新約聖經講過噶啦，說謊之人嘅父親係邊個係魔鬼所以咁樣嘅人仍然未係屬神嘅兒女嚟噶咁好嚴重啦，係嘛？原來只係話愛上帝而唔愛人，佢未係屬於上帝嘅兒女佢係說謊話的。說謊嘅人嘅父親唔係上帝，係撒旦，係魔鬼。約翰繼續講落去，佢話你唔愛佢所睇見嘅弟兄，點能夠愛睇唔見嘅上帝睇得見嘅弟兄當然包括姊妹，身邊嘅人，愛人如己，愛鄰舍如同自己。愛上帝也當愛弟兄，呢個係約翰嘅結論。所以耶穌講最大嘅誡命，第一佢講兩樣，愛神愛人。約翰聽咗主嘅教導，佢話你淨係講愛神，你唔愛人，咁樣其實未係神嘅兒女
愛神的也當愛弟兄。不愛所看見的弟兄，就不能愛沒有看見的上帝。你睇到聖經將愛人同埋愛神唔係分開拆開，唔係兩個步驟，唔係你可以暫時淨係愛神遲啲先至愛人，完全唔係咁講噶。呢個只不過係我哋嘅錯覺，我哋以為可以先愛神，然後再講愛人，原來唔得噶。嗱，耶穌講盡心盡性盡力愛上帝，係從申命記而嚟。耶穌講愛人如己，係從利未記而嚟。喺邊度啊？喺利未記19章嘅第18節，不可報仇，不可埋怨你本國嘅子民，卻要愛人如己，我是耶和華。同一句說話呢，其實出現兩次㗎。18節係第一次，第二次喺邊度揾到啊？喺19章差不多結尾，由33節開始讀啦。呢度話：若有外人在你們國中和你同居，就不可欺負他。和你們同居的外人，你們要看他如本地人一樣，並要愛他如己，因為你們在埃及地也作過寄居的。我是耶和華你們的上帝。誰是我的鄰舍？記唔記得路加福音記載呢個律法師嚟問耶穌呢個問題？好容易答啫，邊個係你嘅鄰舍啊？咁啊，左鄰右里咯，隔離鄰舍咯，咁係嘛？我住嗰間屋隔離嗰間同呢邊隔離嗰間咪我嘅鄰舍咯。咁喂，咁你一梯8伙㗎噃，咁一層樓裏邊 A B C D E F G 㗎噃，咁同一層裏邊係咪你嘅鄰舍啊？咁都算埋啦，咁都係啦。咁點樣劃分？點樣界定邊個係我嘅鄰舍啊？如果你翻去利未記，你睇下33、34節，佢唔係講緊你左鄰右里，佢講你要愛嗰個人，佢係外人嚟㗎噃。佢係寄居者嚟㗎噃，佢唔係自己人嚟㗎噃。愛人如己啊，唔係一個愛自己嘅聖經根據嚟㗎。唔好搞錯，因為呢句說話咧唔可以咁樣承載我哋係要愛神，我哋要愛自己，我哋要愛人。聖經從來冇吩咐我哋愛自己㗎，聖經吩咐我哋愛神。聖經吩咐我哋愛人。不過點解會加個如己喺下邊呢？呢兩個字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人，呢個鄰舍原來係外邊人啊，所以你要愛外邊嘅人，好似愛自己人一樣，呢個叫愛人如己，明白嗎？香港人幾團結啊！喺今次人質槍殺事件上邊連嗰啲受傷嘅香港人都感覺得到喺呢件事情上邊，香港人團結。喺政治上邊，不同政黨頭一次約埋一齊遊行。以前係分上下晝㗎噃，唔好去錯噃咁。除非你想食2餐海鮮餐啦咁。今次唔係，不論左中右，由政府高官係嘛，到星斗市民，大家都喊。我哋真係同仇敵愾。咁喺我哋當中嗰啲外人咪好慘咯，係咪啊？嗰啲唔係自己人嗰啲，嗰啲我哋唔使理佢噶。
喺我哋嘅團結當中唔侵佢哋㗎，所以佢有佢哋自己舉行咩紀念活動，我有我哋舉行㗎啦。呢咩叫愛人如己？喺呢件事情上邊好清楚㗎。我哋香港人好知道邊個係自己人㗎，唔止嗰啲東南亞嘅唔係自己人，北邊落嚟嗰啲都唔係自己人嚟㗎。講廣東話歪啲音嗰啲都唔係自己人嚟㗎，一聽就知㗎啦。你唔開聲咧，出嚟選美仲幾好，一開聲咧，咁。我哋嘅自己人好清楚㗎。嗱，聖經講愛鄰舍，唔係愛自己人啊，可以嘛？睇到嘛？利未記19章重複愛人如己，愛鄰舍如同自己。如果呢個自己人呢個係鄰舍，就唔使講好似自己㗎啦，下邊嗰句就多餘㗎啦。我哋好自然就團結㗎啦，我哋好自然就好緊張㗎啦。人命關天啊嘛，咁係啊，自己人嘅人命好緊要啊。咁人哋呢，其他人呢，外邊人呢，寄居嘅孤兒寡婦呢，嗱，聖經裏邊講嘅同愛上帝同樣重要嘅。愛人如己，同愛上帝不能分割嘅，愛鄰舍如同自己，係講緊呢件事噃。誰是我的鄰舍，係真係值得問清楚噶。否則嘅話，我哋弟兄彼此相愛係嘛？禮賢會嘅我哋閂埋門，梗係彼此相愛啦。落樓梯落少少半路就斜路嗰間我哋唔愛噶啦。隔籬行過去嗰邊嗰間我哋又唔理噶啦咁。唔係，越係外邊人，聖經嘅吩咐就係你越要愛佢，好似自己人一樣。識唔識聽呢4個字啊？嗱，你而家識聽啦。愛人如己，唔係講你錫你屋企嘅細路，係講你愛你嘅印傭，好似愛你自己嘅仔。哇，咁啊攞命喎！咁啊點搞啊？咁嗱，你睇到嘛？聖經係咁樣講喎。人若說我愛上帝，卻不愛人如己，這人就是說謊話的。雅各書點講啊？雅各書你見得快唔快啊？我讀俾你聽啦。第1章第27節。在上帝我哋嘅父面前，嗰個清潔沒有沾污嘅虔誠，嗰個真正嘅屬靈，今日我哋會咁樣講，嗰個真係屬靈嘅人係點樣噶？雅各講，就是看顧在患難中嘅孤兒寡婦，並且保守自己不沾染世俗。不沾染世俗，我哋一定同意，嗰個就係真正嘅屬靈，嗰個真正嘅虔誠。但係雅各唔係將不沾染世俗放喺第一句添。喺呢句之前，佢話就是看顧喺患難中嘅孤兒寡婦。孤兒寡婦嚴格嚟講，即係佢冇屋企啦。佢冇父母啦，佢冇丈夫啦，對任何人嚟講，佢哋就係外邊人啦，就唔係自己家裏嘅人啦。嗱，新約聖經嘅教導嚟噶，唔係舊約聖經嘅教導嚟噶，係耶穌基督講嘅，係使徒約翰講嘅，係耶穌嘅細佬雅各講嘅。新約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乜嘢叫做愛鄰舍如同自己。我再講，唔係愛自己嘅聖經根據。聖經從來冇吩咐我哋愛自己，聖經只係話我哋分，佢唔係自己人，我係自己人，係嘛？你係邊個馬房噶咁？你係邊個班底噶咁？分得好清楚。唔係噶，你要愛嘅唔係自己嗰班人啊，你要愛嘅係外邊嘅人，
好似你愛自己人一樣。嗱，呢個叫做愛人如己。愛自己係唔使聖經吩咐嘅，人人都識得愛嘅。所以聖經唔吩咐我哋做呢樣嘢。聖經就係針對我哋時時搞錯咗嘅，而我哋以為愛自己人愛我自己團契嘅人，愛我自己小組嘅人愛我自己嗰班由細玩到大嘅人就夠啦。唔係啊，利未記好清楚講，睇到嘛？喺19章裏邊提到愛他如同自己嘅時候，講到明係外邊嘅人，寄居嘅人，唔係本地人。所以今日你同埋我生活喺香港，我哋點樣去遵守呢個誡命啊？點樣去證明我哋係天父嘅兒女啊？點樣話我哋真係愛上帝啊？睇我哋點樣對我哋香港唔係自己人嗰一班。所以喺呢啲嘅事情上邊，社會可以有好多聲音，教會嘅立場一定要從聖經出發嘅，冇得妥協嘅。呢啲唔係政治嘅問題，我哋成日撈亂。政治嘅問題上邊，教會唔可以企喺任何一個立場上邊，因為我哋牧養嘅會友有唔同嘅政治立場嘅。我成日都話，教會唔應該只有一個政黨嘅弟兄姊妹喺處嘅，係咪？在基督裏邊，不分希臘人、猶太人，不分為奴的、自主的。所以一個教會唔係因為我政治嘅立場而走埋一齊嘅。教會牧養嘅係基督徒，無論佢屬於邊個政黨。共產黨裏邊都有基督徒嘅，你知道嗬？所以喺政治嘅立場同埋喺聖經教導愛嘅立場係兩回事嚟㗎。當全香港嘅人都針對外邊人嘅時候，請問我哋嘅愛人如己點樣表達出嚟啊？好難㗎。我哋就會俾人講我哋係出賣自己友㗎咯噃。你都唔維護自己利益㗎噃。明明佢哋嚟係爭飯碗㗎，明明佢哋嚟係分薄咗資源㗎，明係啊，係啊，呢啲冚唪唥係事實嚟㗎。外邊人嚟到有貢獻，但係亦都有權利有義務，係嘛？就好似自己人一樣咯。你點樣睇佢啊？呢個愛人如己嘅試金石唔係自己人，係外邊人。聖經係咁樣教，舊約聖經係咁樣教，新約聖經係咁樣教，全本聖經都係咁樣教。點樣愛鄰舍呢？聖經仲有幾句說話留俾你翻去慢慢默想啦。時間唔夠，我哋要參加主餐，一齊紀念主，所以我唔可以長氣。利未記呢處嘅記載係好豐富噶。如果你由第18節讀翻轉頭呢，由第11節到第18節，其實嗰度有4個嘅段落，每一個段落都係以我是耶和華嚟到結束嘅。所以18節結束我是耶和華，呢個係一個段落嘅結束。愛人如己就係由17節到18節嗰個嘅結論。前邊講乜嘢啊？前邊話唔好心裏邊恨你嘅弟兄，要指責你嘅鄰舍，唔可以報仇，唔好埋怨你本國嘅子民，要愛人如己。呢度未曾講到愛人，下邊33、34節先至好清楚講愛人。但呢度對鄰舍嘅態度，你有冇留意到啊？心裏邊恨佢，埋怨佢，唔係啊，你要指責佢啊！哇，咁啊得罪人噶噃？點解要咁做啊？即係新約聖經都係咁講噶嘛？
如果有弟兄得罪你，嗱，唔係你得罪弟兄，你得罪弟兄，你知道你就去認錯啦，去道歉啦，去和好啦。唔係，係弟兄得罪你，佢唔知㗎噃，佢唔知道原來星期日朝頭早你隔條街就同佢講早晨，佢根本睇唔到你，啱啱太陽喺嗰度嚟射，撐住自己隻眼，你睇得佢好清楚，佢睇唔到你，所以你覺得佢好高鬥，你覺得佢唔睬你，你嬲咗佢，你心裏邊恨佢。好，下次見到你喺麥當勞買嘢排隊，我就唔叫你，唔好咁樣。咁點做啊？新約聖經都係講，你先去同佢和好。喂，佢得罪我㗎喎，佢要嚟同我 say sorry 㗎喎，我點同佢和好啊？係啊，你去指責佢咯。嗱，當然你要用愛心講誠實說話啦，唔係走埋去兜巴星佢升過去啦。你可能冤枉佢噶嘛，所以你問佢咯。喂，我嗰日見到你同你嗌早晨，點解你冇反應噶？仲係咪弟兄啊？咁吓邊日啊？有咩咁？真係見你唔到噃。嗱，咁你要信佢，狡辯咁，早知你啊鬼詐咁。啊，李博士都講人心比萬物鬼詐啦，唔係噶，你有個機會去表達你愛佢，係嘛？你想人哋點樣對你啊？如果調翻轉頭，人哋同你打招呼，你睇唔到佢，你係咪想佢嬲你一世啊？唔係，即刻講噶。點解佢唔嚟搵我講啊？好大聲噶。咁點解你唔去搵佢講啊？係嘛？調翻轉啦，愛人如己啊嘛。耶穌講噶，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你們就要怎樣待人啊嘛。喺個誤會當中，我冇問題噶，佢嚟同我講，我一定同佢和好，解釋清楚。好啊，咁調翻轉嘅時候，你去同佢講，唔好心裏怨恨你嘅弟兄，唔好埋怨佢，唔好擺喺自己嘅心裏邊，越講越犀利，越講越似真嘅，講到一個地步，唔係事實都變成事實，以後永遠冇得傾偈。呢個唔係愛人如己嘅態度，所以唔係講你做乜嘢，其實講你嘅態度，講你立定心志，有任何咁樣嘅情況發生嘅時候，你會點樣反應？係嘛？前面嗰段呢？前面嗰段話，你哋施行審判，唔好偏護窮人，唔好重看有勢力嘅人，要按公義審判你嘅鄰舍，唔好搬弄是非，唔好將鄰舍置諸死地，公平公義，唔理佢係邊個，窮人又好，有錢人又好，握過手又好，冇握手又好。喺記者面前握手，定係冇喺記者面前握手？嗱，呢啲冚唪唥唔係我哋考慮嘅，公公正正，俾佢機會，唔好置佢於死地，唔好喺背後造謠講是非，愛你嘅鄰舍，唔係包庇，睇唔睇到啊？唔係愛佢，唔需要審噶啦，總之冇事，原諒佢啦，大家一家人。唔係啊，要按公平公正去行審判噶，搞清件事情，但係唔好偏袒，唔好已經有成見，唔好未曾審就定罪，睇佢雖無過犯，面目可憎嘅，唔係咁樣噶。愛係喺公正裏邊嚟到去做啊，講好容易，係啊，撞咗車，其中一個係你太太，你幫邊邊啊？咁梗係幫自己人啦，咪想死咩咁？婚姻都冇咗噶，咁係啊，後果好嚴重噶。不過你要公正啊，你要好有智慧定公正啊，係嘛？你愛鄰舍如同自己，喺一啲咁樣嘅考驗當中，你點樣愛上帝嗱？所以從你嘅心開始，係嘛？啊，喺你盡咗你嘅極限嘅當中，你去經歷上帝嘅保守同在，喺你愛人如己種種嘅考驗裏邊，其實愛上帝
同愛人係通㗎，因為嗰個唔係兩個嘅命令，唔係兩個嘅重擔，係機會去遵行上帝嘅吩咐，去經歷上帝嘅帶領，去明白上帝嗰個嘅信實。再前邊一段呢，喺第13節，唔好欺壓你嘅鄰舍，搶奪佢嘅財物，公價唔好過夜留到第朝，唔好鬧嗰個聽唔見你嘅人，唔好將絆腳石放喺盲嘅人面前。冇咁衰噶，係啊，你明知道佢會行過嗰條路，你都要睇清楚有冇絆腳石噶。佢唔喺度啊，咁你知道佢平時行噶，你唔會衰到佢行緊嘅時候喺前面擺個絆腳石嘅。睇到嘛？聖經嘅要求好細緻噶，但係好實際噶。呢啲只不過係舉一反三嘅例子。我冇做過啊，咁我都冇見過啲聾嘅人咁，我只不過係鬧嗰啲唔識聽中文嘅啫嘛，咁係嘛？咁叫法律法主義咯。你唔係唔可以鬧佢。我太太翻工嗰個文化好奇怪嘅，佢第一樣嘢要建立嘅就係佢話晒俾同事聽，我唔會開大道門公開咁樣指責下屬做嘢唔啱嘅，唔係話唔指責，睇到嘛？你點樣喺個愛當中嚟到去公公正正嘅？唔係，你點樣喺個愛嘅當中嚟到對待唔係自己人，包括唔合格嘅人，包括做事好論盡嘅人，抵鬧噶，唔等於你就可以隨便鬧噶。愛人如己，調翻轉頭啦。如果你係嗰個人，你想人哋點樣鬧你啊？有冇人問過自己啊？我想人哋閂埋門，細細聲同我講，我想人哋解釋俾我聽，我想人哋俾我機會，係咯。愛人如己，唔理佢係邊個，你咁樣做你就係天父嘅兒女。你唔係咁樣做，你話到嗌口號嗌到震天價響啊，你都唔係真係愛上帝。11節、12節講緊唔好偷盜，唔好欺騙，唔好彼此說謊。個個都同意嘅，但係真係做起嚟係好難噶。有啲職業係要求我哋說謊噶。唔係，嗰個叫做靈巧像蛇，純良像鴿子。我哋係講嗰啲白色嘅大話，啲白鴿嘅大話。我哋好多自圓其說嘅，但係對待鄰舍真誠可以嗎？誠實可以嗎？聖經就係講呢啲啫，係好難，但係其實又唔係複雜。讓我哋學習點樣嚟到去喺上帝嘅手中，讓佢嘅教導改變我哋嘅一生。無論我哋係喺乜嘢嘅崗位，無論我哋做緊乜嘢事，我哋記得聖經嘅提醒，盡心、盡性、盡力愛上帝。而家你識解啦，唔會解錯啦。其次也相仿，要愛人如己。而家你都識解啦，唔會解錯啦。求主幫助我哋，好好嘅去藏神嘅說話喺心中，好好嘅去實踐聖經嘅教導。